今日呢，我就打算做魚香茄子。首先講講嘅材料，我呢度有半磅嘅茄子，咁然後呢就160g 碎豬肉。咁我另外嘅配料呢就好多啦。1湯，我會呢啲呢愛嚟起鑊嘅，1湯匙蒜蓉，1湯匙乾葱蓉，1湯匙呢個薑蓉。咁呢個呢就係1湯匙嘅豆瓣醬。1湯匙嘅蝦皮，呢度就係30g 油浸馬交鹹魚，咁佢買翻嚟喺個罌度呢已經一粒粒㗎啦，咁就好易處理，我喺超市買㗎。跟住另外我有啲配料呢，呢個好遲先落嘅，就35g 嘅紅椒粒，同埋呢20g 嘅青葱粒。嗱，我哋第一步呢就處理咗個茄子先，切一切個丁出嚟啦。切咗個丁出嚟之後呢，你可以用把刀批一批嗰啲啦。魚香茄子呢，我就想切佢長長形。我將佢切咗長條之後呢，開翻。我切好之後呢，就拎去微波爐度熱1分鐘。切好啦，切好條狀之後呢，我而家就拎去微波爐度熱佢1分鐘。咁我哋下一步呢，就開鑊啦，用大火熱鑊就落呢。多少少油呢，落夠3湯匙油。我首先第一步做呢，另外仲有準備功夫，就係嗰啲鹹魚啦。全部剁下佢啦。好啦，咁剁好之後呢，就擺翻埋佢。個鑊慶呢，我首先呢，就落我呢3樣啦，1湯匙薑蓉，1湯匙乾葱蓉，然後呢1湯匙蒜蓉。跟住第一步呢，就將啲肉擺落去兜一兜先，兜一兜啲碎肉。好啦，炒到佢呢半熟，一陣就得㗎啦。爆到佢半熟啦，就倒翻落嚟，擺翻個鑊落去，加多1湯匙油，豆瓣醬啦1湯匙啦。鹹魚啦，拆好粒嘅1湯匙蝦皮，再加多呢1茶匙嘅越南蝦醬。咁爆香啲材料先，好香啊！即刻爆香之後呢，就落茄子，加入1湯匙到嘅麻油。兜下佢，跟住呢，就加翻啲碎肉落去啦，炒香佢咯喎。然後呢，我哋要加調味，1湯匙味淋，1茶匙嘅葡萄香醋，就加入半湯匙蠔油，最後啦，加白糖。2茶匙白糖，兜一兜佢，哇，好靚！另外呢，要預備個芡水1茶匙嘅生粉啦，加落去呢2湯匙清水，咁淋上去，打個芡，差唔多啦。打咗芡之後呢，就倒埋嗰個紅椒粒同青葱粒落去，兜佢2兜。哇，幾靚，又香又好味。咁落咗紅椒粒、青葱粒之後呢，再兜一陣半分鐘到啦，咁咪得㗎啦。做起啦，我有嘢食啦！